係咪嗰度啊？係咪肇慶光濱公園啊？係咪啊？係咪肇慶光濱公園先？冇知道邊度啊？嗱，我俾你睇下正面，呢個正面嚟噶，好吸水。嗱，信我啊，呢個毛巾真係好好用嘅。嗱，呢個咧背面唔甩毛唔甩色，男女老少你都啱使，男女老少你都啱用嘅，知冇知啊？你講話邊度？毛巾你又叫做毛巾福子，你係湖北㗎，我哋係廣東㗎，點一樣啊？啊！我羅定光濱公園啊！啊，咁我冇辦法咯，我以為肇慶光濱公園喎。係啊，我好早出咗嚟，好早。阿口啊，19.94條，送我俾你啦，好嘛？送埋我俾你啦，19.4條，19.94條啊，抵到爛啊，真係抵到爛啊！你收到，你唔中意唔滿意，嗱，可以俾翻嚟，唔使你嘅車費。我相信你收到呢個毛巾，你會好中意，你會好滿意。你喺出邊買一條啊，陰公，你喺出邊買嗰啲毛巾一條，你有10幾蚊紙嘛？你冇10幾蚊呢個毛巾，你係走唔甩，你真係走唔甩。我9.9蚊包郵啊！只要你睇啱我㗎，我檢嘢都跟你返屋企喎，唔好講話9.9啊，好唔好啊？4個顏色，4個顏色，知唔好知？呢個毛巾你拍到你就賺到，真係嘅。你拍到咧你就賺到個嗱，好柔軟，好舒服，真係好柔軟，好舒服。今日佢到，點知道一生愛你係邊喺度㗎？冇知道佢邊度人啊！我都唔知道你哋係邊度人啊！8.9蚊，8.9跟我返屋企做咩啦？呢個毛巾好靚㗎咯，都係好靚嘅。嗱，呢個毛巾我賣咗好耐㗎啦，你以為開玩笑？吸水又吸水又唔會起毛，知唔知啊？又吸水又唔會起毛，陰公你一條你先賣到5蚊雞，你喺出邊買一條你最少係10幾蚊喎，你冇10幾蚊你就走唔甩，你話咪啊？冇10幾蚊個毛巾你走得甩咩？有時咧閒時買來急時用嘅，有時候你想買嗰陣時咧，你喺出邊買你求其一條你咪好貴啊？你話咪啦？我同你講，我平時間我喺度做嘢啊，我喺度種菜，7行啊，好吸水嘅，好吸汗嘅，吸水吸汗，知嘛？因為我平時間咧，我啲樣板咧，我掉喺我部電雞嗰度個，掉喺我部電雞嗰度咧，我次次哇一身汗嗰陣時攞嚟抹，好吸汗噶，吸水又吸汗。你及中。你等你及中我先講咧，你及中我先講啊，知冇知啊？你冇及中我講個 Q 用啊，講個 Q 用啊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正面，呢個咧就係背面，佢係順面嘅，係順面嘅，佢有4個色，吸晒。唔甩毛唔甩色嘅，一生愛你，你又係羅平人啊！一生愛我，你係羅平邊度㗎？嗱，4個顏色，知嘛？嗱，仔一條，女一條，老婆一條，老公一條。我講話羅平嘅，你又同我講羅平個。有冇咁多羅平嘅？
啊，有冇咁多羅平人啊？你係羅平邊度啊？羅平咁閪大，你話我聽你係羅平邊度先？你話我啊？唔係啊，我嗰度。